啊！今日係8月21日星期五啊！今日翻咗最新嘅榴蓮，有貓山王啦，唔多，咁就有黑刺，都剩翻唔多噶啦。今日都賣咗好多。咁啊，另外有一啲夢中情人，話夢中情人好好賣添。咁就係啦，剩翻咁多。訂咗貨嘅，隨時過嚟攞都得噶啦，冇問題。咁就想食嘅未訂貨嘅就打個電話過嚟，或者快啲過嚟買。咁就一定有貨，係啦，就係咁。咁今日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一樣嘢咧，就係琴日發生嘅。咁就有個客人啦，同我哋買榴蓮，就講咗一啲自己嘅經歷啦。咁就之前原來佢哋係喺一啲網上嘅平台啦，去買咗一啲馬來西亞嘅榴蓮嘅。咁但係買翻嚟其實都唔係話好平，又唔係話好貴咁樣啦，中等等啦。但係一定要買到可能10kg 或者10零 kg 咁樣啦，最低消費。咁就變相就標榜最新鮮啦。咁落到嚟香港嘅時候，其實佢哋一開箱有靚嘅，但係同樣都有啲唔靚嘅，可能有一半靚一半唔靚，就有啲燒核啦，又或者有啲濕包嘅情況。咁就同客戶服務投訴啊，咁嗰樣嘢，咁就好似不了了之啦件事。咁就即係我哋就想同大家分享呢一樣嘢，就係其實我哋每一個榴蓮咧，未開之前，我哋都唔清楚入邊係點嘅。尤其是我哋馬來西亞呢啲樹上熟嘅榴蓮，因為始終佢就當呢一批榴蓮為例咧，佢哋係喺琴日嘅6點啦，或者朝頭早7點啦、6點啦，咁就原主就揾人去執嘅。執完翻嚟嘅時候，首先又要分 A、B、C 果啦，然之後又要去分貨啦，有人訂咗貨，然之後咧又要去上機場啦、pack 箱啦，然之後再上機，之後就再去飛到去香港啦，然之後就落機，有機會要上機場貨運站嘅架啦、入雪櫃啦，然之後先至會再去俾運輸分貨啦。另外再去出香港，咁呢個鐘數其實至少都一定係24個小時以上㗎啦。所以其實個榴蓮喺入邊裏邊咧就不停咁去變化緊。咁個問題就係其實我哋都會有呢啲咁嘅情況喎，因為唔係你哋會有，而係我哋自己去做零售嘅時候，我哋可能每一日翻10件貨嘅時候，有1件或者2件係有啲咁嘅情況，但係我哋知道無可避免嘅，因為呢個係我哋嘅風險嚟㗎嘛，所以我哋會去篩選，或者我哋開嘅時候見到唔得，我哋咪唔俾你哋咯，或者你哋想原個買，咁原個買到翻屋企，如果唔得嘅時候，我哋始終我哋喺香港，咁我哋可以即時退貨，或者即時退錢，或者即刻換貨俾你哋，咁冇問題嘅呢樣嘢。但係嗰個風險就變咗喺我哋嗰度咯，就你哋唔需要去承受呢個風險啊。所以我自己個人就建議最好就係喺門店度買會安全啲，因為你可以眼見啊嘛，眼一直咁喺度望到嗰件貨嘅時候，咁其實對自己嚟講係最安全嘅。所以我非常之建議就係喺門店去買一啲靚榴蓮嘅，就係咁啦。咁就希望大家就可以買到自己心目中想食嘅榴蓮啦，同埋買到啲最靚嘅榴蓮啦。就係咁，係啦，多謝晒。